哦，好啊，Hello，你好，1 2 3 1 2 3 test。喂，點解你中間開始錄嘅？喂，放嚟聽下，撳多次3啊！喂，等先，未得，等先。喂，我想講咧，你可唔可以？喂，屌！究竟做錯咗啲乜嘢啊？我哋我都唔知啊。咁多次3啊！要你搞 NFT 啊！尋晚 OT 到9點啊！Alright，你個 D 咧？個4好似唔見咗20小時變咗。聽下先，等一陣。點啊？錄多個。已記低幫公司兩一句嘅咋？嘅貓狗配對。OK， 唔錯嘅，下一句。下一句係邊個已經？邊個 family 會半夜3更 send message 問瞓未幫我改嘅 footer 係咩啊？嗰個 Word 檔人。好香港啊！呢個講嘢方式真係頂唔順。叫 footer。點解永遠要咁樣加個 friend，然後先明白你嘅 excuse？係咪叫 footer？係嘅 footer。Food Panda。其實係 Food Panda。你收啦。唔好隨便巴閉。哦，係我錯，唔好意思。OK 嘛？嗯。OK 嚟，睇先。好 ，OK， 3、2、1。邊個 family 會3更半夜 send message 問瞓未？幫我改個 footer。遮住咗啊！係咯。冇錄到喎，你都遲下。佢都後面嘅。係肚餓都揾食啦，邊個會肚餓？唔得，我要寫低啊！好，我哋做 AI matchmaking 平台，幫公司啲貓配對 SP。阿四你記憶，等一下，這句重來吧。Yes sir。大聲啊！我記得是他，隨他去吧，是我太棒。聽下，我想聽下。Stop！ 我未聽到。喂，唔應該咁樣。喂。我沒聽到。